各位弟兄姊妹、來賓，早晨，平安。喺新嘅一年啦，2026年啦，今日係第一個主日，咁喺度咧都恭祝大家新年快樂，主恩滿日。咁不如我哋喺同側邊嘅弟兄姊妹講聲新年快樂，主恩滿日。新年快樂嚇，係啦。嗱，最緊要咧係主恩滿日。咁讓我哋一同一站立嚟到去讀出呢個嘅宣召經文嚇。OK， 係喺羅馬書11章36節，預備起。因為萬有都是本於他，倚靠他，歸於他，願榮耀歸給他，直到永遠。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配得榮耀、頌讚、尊貴，因為主係獨一嘅真神，係萬有嘅主宰。讓我哋一同敬拜佢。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全心全意去敬拜佢。神啊，我一生要仰望你，因你的名，萬國萬民舉起手讚美，頌讚歌聲，來宣告你是王。唯獨你賜下那榮美恩典，神啊，我一生要仰望你，因你的名，萬國萬民舉起手讚美，頌讚歌聲，來宣告你是王。唯獨你那大愛堅穩不變，讓我舉起手去讚頌，讓我張開口去宣告，明白你大愛永不止息。讓我舉起手去讚頌，讓我宣講你的慈愛，你是唯一的父上帝。我哋恭敬嘅敬拜我哋嘅主。神啊，我一生要仰望你，因你的名，萬國萬民舉起手讚美，頌讚歌聲，來宣告你是王。唯獨你那大愛堅穩不變，讓我舉起手去讚頌，讓我張開口去宣告，明白你大愛永不止息。讓我舉起手去讚頌，讓我宣講你的慈愛，你是唯一的父上帝。讓我舉起手去讚頌，讓我張開口去宣告，明白你大愛永不止息。讓我舉起手去讚頌，讓我宣講你的慈愛，你是唯一的父上帝，你是唯一的父上帝，你是唯一的父上帝。大家請坐。感謝我哋嘅主賜下寶貴嘅救恩，藉着主耶穌救贖嘅恩典，將我哋從罪惡裏邊拯救出嚟，每日賜予我哋平安同埋喜樂，就讓我哋喺新嘅一年嘅裏面捉緊住神嘅恩典，並且將呢份嘅恩典嚟到帶俾我哋身邊嘅親朋戚友，
讓呢一份嘅平安喜樂能夠感染到佢哋，讓佢哋認識我哋嘅主耶穌。平安的路。天下人間有位真神，他愛你，體恤你軟弱，名字叫耶穌，是你好牧人，能引導你走向光明路。如遇困倦，來放低憂愁，他愛你，使你能痊愈。來吧，向前走，神恩典多深厚，能擔當憂患，背負你重擔。進入自由，喜樂平安，奇妙的恩典，一生足夠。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感謝主賜下平安嘅路。天下人間有位真神，他愛你，體恤你軟弱，名字叫耶穌，是你好牧人，能引導你走向光明路。如遇困倦，來放低憂愁，他愛你，使你能痊愈。來吧，向前走，神恩典多深厚，能擔當憂患，背負你重擔。進入自由，喜樂平安，奇妙的恩典，一生足夠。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進入自由，進入自由，喜樂平安，奇妙的恩典，一生足夠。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感謝天父賜下平安嘅路俾我哋，但願我哋將呢一份嘅平安帶俾我哋嘅屋企人，我哋未信主嘅朋友、屋企人，甚至係我哋公司嘅同事。請會眾低頭，我哋同心嘅禱告。主啊，今日係歲首嘅第一個崇拜，我哋都係特別嚟到你面前去讚美你，因為你係我哋嘅父，你係我哋嘅喜樂，你係我哋嘅平安，你亦都係愛。主啊，願意我哋喺當中，我哋都係識得點樣彼此相愛，以致眾人可以認出呢個係愛嘅群體，呢個係你嘅子民。
主係願意喺新嘅一年嘅時候，你俾我哋喺僑港區裏邊係好似一位老牧師提到嘅，我哋唔係要嚟到當中去作鹽作光，我哋本身就係鹽，就係光。如果我哋失去咗鹽嘅味道，失去咗光嘅時候，就已經冇乜作用。所以願意喺新嘅一年裏邊，求你就俾我哋喺呢個僑港區裏邊係呢個鹽，係當中嘅光，以致人哋可以能夠見到你喺當中。主啊，我哋真係將到我哋今日嘅敬拜，我哋恭敬嘅擺上，求你親自膏你僕人嘅口去對我哋說話，親自嘅用你話語去激勵我哋，俾我哋有意象嘅去行呢個2026年嘅呢一年。主啊，我哋將到我哋今日敬拜再次恭敬嘅擺上，求你悅納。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名求，阿門。咁今日係今個月嘅第一個敬拜啦，咁我哋亦都會有守主餐嘅時候，所以將時間交俾牧師。教會每個月嘅第一個嘅主日都會舉行呢個嘅聖餐禮飯，已經領洗嘅弟兄姊妹都歡迎你領呢個餅同埋杯。領咗餅同杯嘅時候，我哋可以安靜片刻默想。請聽我讀出呢個一段嘅經文，係記載新約哥林多前書11章23至24節。寫咁講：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來。所以無論何人不按理吃主嘅餅、喝主嘅杯，就係干犯主嘅身、主嘅血了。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若不分別是主的身體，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聖餐禮係主耶穌基督佢親自設立嘅，係紀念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嘅犧牲。佢喺最後嘅晚餐嘅上邊對住門徒，佢攞起餅同埋呢個葡萄酒。餅係象徵佢嘅身體，葡萄酒係象徵佢嘅寶血，表示耶穌基督嘅身體被釘喺十字架，流出寶血，為咗係救贖我哋。我哋片刻，我哋會領呢個餅同杯嘅時候，攞咗之後，我哋安靜，我哋謙卑自己，我哋內心自己去省察，我哋有冇一啲嘅事情我得罪神、得罪人嘅地方？如果有嘅話，我哋向神禱告悔改。透過安靜嘅片刻嘅裏面，我哋省察自己。現在我哋係有一段嘅安靜嘅時間。現在請會弟兄為我哋聖餐一個禱告。我哋再次低頭同心禱告。主啊，當我哋再攞起呢個餅、攞起呢個杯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唔想起返你點樣為我哋將你嘅身體擘開，將你嘅寶血流出，成為我哋嘅救贖。
主啊，我哋今日有呢個福分喺你個家中一同去敬拜你，一同喺當中去成長，一同喺當中去用呢個餅、用呢一杯嘅時候，唔係一個偶然，乃係主你親自嘅召我哋每一個成為主你嘅兒女。主啊，我哋知道呢個呼召唔係淨係停喺於此，乃係我哋會一直嘅去守望，直至到再見主你嘅面嘅時候。主啊，我哋真係喺呢個守望其中嘅時候，我哋再想返你嘅話語，你親自同我哋講話，你係世上嘅鹽，你係世上嘅光。求主你就叫我哋喺呢個地方裏邊去係成為你嘅鹽，成為你嘅光，去等更多人可以能夠有呢個福分，去領呢個餅，去領呢個杯，直至到見主你面為止。主啊，求你就再用你嘅餅、你嘅杯去提醒我哋。多謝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得聖名求，阿門。已經領餅嘅弟兄姊妹嚇，請你站立。我哋攞起嘅餅嚟，耶穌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我哋一同吃，紀念主。跟住我哋打開杯蓋，
飯後主耶穌攞起杯來說：這是我立約嘅血，我哋一同飲，紀念主。現在請所有嘅弟兄姊妹都一同嘅站立，我哋一齊誦讀主耶穌教導嘅我哋嘅禱文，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大家請坐。今日神俾我哋嘅話語係嚟自約翰一書嘅4章第7至到11節。大家喺座位上面請聽我讀出嚟就可以啦。約翰一書4章7至到11節。親愛的，我們要彼此相愛，因為愛是從神來的。凡有愛的都是由神而生，並且認識神。沒有愛的就不認識神，因為神就是愛。神差他獨一的兒子到世上來，使我們藉着他得生命。由此神對我們的愛就顯明了，不是我們愛神，而是神愛我們，差他的兒子為我們的罪作了贖罪祭，這就是愛。親愛的，既然神這樣愛我們，我們也要彼此相愛。聖經讀畢，依家正道嘅時候，我哋恭請牧師。好各位弟兄姊妹新年快樂！今日係新年嘅即係新嘅一年嘅開始我哋好感謝神即係俾我哋聚首一堂。今日早堂崇拜嘅時間咁咧就專登校咗鬧鐘㗎啦即係提前㗎啦。咁誰不知咧自己咧就係早咗20分鐘起身喎，但係咧我又唔知係咪好似睇錯時間？咦！突然間醒一醒，係咪遲到啊？咁樣其實我已經早咗起身啊，啲感覺就好似遲到咁樣。咁早起身嘅時候，咁行過即係見到行過個女嘅細女個房門嗰度，咁開着燈嘅，佢比我仲早起身咁樣咁我就會睇下咩事啦咁樣。佢又佢係坐咗喺度喎咁坐咗喺度咁做咩事啊？唔瞓覺啊？跟住佢話好熱好熱。冇理由㗎咁佢通常佢都我仲覺得有啲涼添喎，咁佢仲覺得熱，後嚟發現佢發燒喎，係咪發燒咁度下度咁度一度幾多度啦咁樣一度40幾度哇咁一高燒即刻俾佢啪粒藥丸先啦佢聽人來咁即刻撳一撳低佢咁跟住就醒咁樣咁。有陣時我哋即係會可能都會好之後，即係特別我哋對我哋嘅子女係咪咁咧，無論佢有陣時講啲嘢會幾咁激氣有陣時咧佢會乜嘢，但係佢有事嘅時候咧，係我哋都會有點好掛心、好緊張點解啊？係因為我哋愛佢咯，簡啲一句如果冇呢個愛嘅時候咧，我哋基本上就好多嘢係咁希望你快啲好啦你未必好掛心但係我哋因着係父母即係父母即係關係，我哋咧就即係有一份嘅掛心我相信呢個經驗咧，好多父母都會好明白作為父母嘅時候，特別啲小朋友咧佢大啲嗰啲反而仲好最擔心嘅係幾時咧？就係佢唔識講嘢嘅時候嘛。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咧，就試過咧就係細女咧就
日發高燒喎，又係夜晚3半夜發高燒喎。嗰時係冬天嚟，又係冬天嚟嘅。咁咧我哋嗰陣時就覺得即係冇乜經驗嚇。咁咧就攞支睇唔出，哇！佢發高燒啊咁樣嚇，所有嗰啲嘢咁樣嚇。跟住我就係個意識就話佢好凍，佢好凍嚇，所以係咁俾啲嘢。其實應該調翻轉，嗰啲着少啲衫嘅嚇。但係嗰陣時咧，唔得啦，我哋真係好擔心啊！突然間咧，抱抱下之後，突然間成個人抽搐喎嚇。咁即係高燒一滯咧，成個人即係燒到咧就係燒到抽搐啊嚇。咁啊即刻點啊？去醫院啦嚇。咁去醫院嘅時候咧。咁我最記得有一幕雖然師母都喺度嚇，但係嗰一幕實在太深刻啦。佢咧就係太緊張啊，緊張到點樣啊？我哋嗰陣時，我哋錦珍佢住嘅地方咧，我哋好即係可以坐車嘅嚇，即係都唔會跳標嘅，即係我哋行，甚至乎冇車嘅時候，我哋行都行到過去嘅嚇。咁咧就行15分鐘到嚇，但係都要嚇。嗰陣時最記得嘅嚇，冇車啊，咁我哋行啦咁樣。佢行，師傅其實一抱佢就：你行去邊啊？醫院喺嗰度啊，行咗嗰度啊，係緊張啊嚇，即係關心啊係嘛，擔心啊嚇。有陣時咧，我哋都係有時手忙腳亂嚇，愛到手忙腳亂啊，係嘛？咁呢個其實都係好多身為父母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共同嘅經驗。我哋喺一個群體喺個家庭裏面咧。冇愛就唔係家庭嚟嘅啦，其實教會都一樣，冇愛其實都唔係教會嚟嘅。所以我哋求主真係幫助我哋今日嘅講題係活出神愛，同建群體。其實呢個題目係我哋整個聯合會每一間堂會都係今日都會用同一段經文亦都係同一個嘅主題，係去分享即係我哋需要群體裏面，我哋需要有愛。我哋教會感恩即係啱啱又喺啲聚會嘅裏面即係同一啲嘅都係主內嘅弟兄姊妹即係去分享即係教會嘅時候，我哋都好感恩環顧四周，我哋好多教堂一座座，有好多都超過100年，但係咧有啲教堂的而且確已經係點式微啦，冇人。感謝神嘅帶領即係過去110年嘅裏面，我哋聯合會仍然點仍然仲有好多人我哋仍然咧仲喺度努力，仍然我哋能夠將嗰個嘅福音一代一代咁樣係去相傳。我諗下乜嘢嘅力量令到我哋繼續相傳呢？係咪過去一啲嘅人佢哋唔熱心呢？其實未必係。我相信神都係一種嘅保守。見到我哋社區裏面華人越嚟越多，我哋都盼望我哋有更多嘅人都係認識神喺認識喺教會裏面能夠咧見證基督。其實一個群體嘅裏面，如果我哋冇愛咧，其實我哋好難成傳落去嘅，係咪啊？如果一個冇愛嘅家庭咧，你見到咧嗰啲仔女咧好想點樣搬出去噶啦好想咧就唔想咧就喺度當中。求主即係幫助我哋即係學曉愛。其實愛呢個字咧係經常咧我哋都會聽。我哋喺流行曲嘅裏面咧，我哋都會聽到；喺電影裏面嗰度聽到，甚至乎我哋喺啲廣告嘅裏面咧，我哋都聽到好多講愛嘅主題讓我哋有愛嘅感覺，以至咧我哋咧希望有一個感覺，所以我哋就去消費其實呢個都係一種嘅宣傳，一種嘅策略。喺出面嘅世界都話俾佢知我哋要重視愛，但係同樣地喺我哋教會嘅當中，我哋都要充滿呢一份嘅愛，而呢個愛係一種彼此嘅相愛。當我哋落實彼此相愛嘅時候，其實都係難嘅。呢個咁熟悉，但係又實踐起嚟咁艱難嘅時候，正正就係我哋要學習嘅地方。我哋承認教會係真係我哋好包容唔同嘅人喺我哋當中一同去敬拜神，但係我哋有陣時正常即係好傾嗰啲我哋當然就冇問題啦。但係有啲性格比較古怪啲嘅，有啲容易講説話就好容易咧就係得罪咗人嘅。有陣時我哋真係唔想即係同佢咁多接觸。有陣時我哋嘅愛心咧都缺乏嘅好快咧就叫做愛心乾塘啦，冇晒啦咁樣。我哋
開始懷疑啊，即係哇！聖經叫我哋愛嘅時候，但我一見到嗰個人嘅時候，我就愛，我就難以愛。我哋好多嘅感受喺當中，求主真係醫治我哋。今日我哋講緊一段嘅經文，約翰一書。其實個作者就係一個被稱為愛嘅使徒嚇，使徒約翰係佢所寫嘅。佢講呢一個其實都好有經歷。佢點解成為一個愛嘅使徒呢？其實係因為佢係咁多個使徒當中，佢嘅差唔多係壽命比較長嘅一位嚇。佢年紀冇90歲都有80歲㗎啦嚇。佢見證到教會嗰個發展，初期嘅發展。佢見到教會發展嘅時候，佢發覺教會其實最需要嘅係乜嘢呢？唔係冇人信，而係點啊？信嘅人當中缺乏咗愛。所以佢係不斷嘅提醒教會，無論點都好，你都要落實彼此嘅相愛。呢個就係成為咗佢不斷講，最後人咧就稱佢為愛嘅使徒。今日我嘗試去思考神嘅愛，喺約翰一書4章7至11節，我哋透過3個層面係去去認識呢3個嘅層面，就係先認識神嘅愛先。然後我哋學曉點樣去依靠神嘅愛，係去而最後咧就去點樣係活出彰顯上帝嘅愛。我先睇下即係認識神嘅愛。喺經文嘅4章第7節，佢話：親愛的，我們要彼此相愛，因為愛是從神來的。凡有愛的，都是由神而生，並且認識神。沒有愛的，就不認識神，因為神就是愛。嗱，喺呢段經文嘅裏面，不斷咁出現就係愛呢個字。愛其實咧唔係憑空想像咧，係逼到出嚟嘅。愛本身係內在展示出嚟嘅一種生命嘅特質嚟嘅。如果你冇心目中冇愛嘅時候咧，你叫佢點做佢都做唔到出嚟嘅。有愛就好唔同噶。嗱，我哋喺呢度咧講到即係認識神喺第8節同埋第7節都分別出現咗認識神。呢度所講嘅認識唔單止係一個頭腦上三位一體嗰種嘅認識，而係一種你生命同上帝相結連嘅時候一種嘅體會。嗱，呢一種嘅體會咧就叫認識啦，得唔得？所以咧唔係一種嘅知性，一種文字上面，係你生命去經歷上帝去愛我哋，以致我哋去知道愛係。即係有啲嘅複雜嘅比較難去講明清楚嘅。喺第3世紀有一位嘅神學家，好出名嘅神學家叫奧古斯丁咁咧，佢曾經講過，佢話咧：如果你問我乜嘢係時間如果冇人問我嘅時候咧，我係知道佢係咩嘢嚟嘅。但係如果有人問我要解釋乜嘢叫時間嘅時候咧，我就完全唔知道。其實愛同樣都係一樣。如果乜嘢叫做愛，冇人問我嘅時候咧，我哋都明白，我哋都知道嘅。但係咧，如果要我哋解釋咩叫愛嘅時候咧，就好似點解釋唔得，永遠都仲係唔準嘅。求主真係，因為愛本身係一種經歷嚟嘅，係一種嘅體會嚟嘅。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嘅時候，約翰就指出咗，我哋要從神嗰度一種嘅契合，一種嘅關係。一種嘅結連，以致我哋明白乜嘢叫做真正嘅愛。神嘅愛唔同於呢個嘅世界嘅愛。世界嘅愛往往係建立喺一啲嘅條件互利嘅基礎嘅上邊。神嘅愛卻係一個無條件，係一種嘅主動嘅犧牲。愛其實係同犧牲有密切嘅關係。當你唔愛嗰個人嘅時候，你就唔願意係去為佢付出，為佢去擺上嘅。愛其實係一種上帝嘅本質，係一個神嗰種嘅特質嚟嘅。神有2個好重要嘅特質，一個就係愛，另一個就係聖潔。呢個係神起初嘅時候要向人展示嘅生命嘅係一個點樣嘅神。好多時候我哋去認識咩叫體會、學習咩叫愛嘅時候咧，我哋唔能夠透過電影嘅
或者透過一啲嘅，甚至乎我憑感覺啦感覺到呢個愛嘅時候，就係嗰種就係愛，愛係一種嘅感覺。但係聖經進一步會話俾我哋聽，你留意下神做咗啲咩嘢，你體會下乜嘢叫愛。愛其實係即係嘅源頭，其實源自於神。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愛嘅標準，但係真正愛嘅標準其實就係乜嘢啊？就係你返返去神嗰度去明白。喺現今嘅世界嘅裏面，近排都有啲機會，有時睇下 YouTube 嘅裏面咧，都講下中國內地嚇，即係一啲嘅狀況。中國人咧，佢哋嘅人咧就越嚟越唔想結婚嚇，咁咧變咗就第日好多人就好想結婚喎。咁咧就係點樣咧？神日咧都佢哋喺廣州就有個公園，個公園嗰度咧真係算係特別啦。就係點樣咧？就係有啲相親嘅咁咧就朝頭早嘅時候咧，佢哋又好似賣小販擺檔，但係佢哋唔係賣嘢，佢哋佢擺一啲嘅紙，就係咧就將嗰個人嗰個履歷咧係寫咗落去，係啲背景有啲乜嘢，咁想徵求啲點樣嘅配偶。成個公園咧就係行滿晒啲咁嘅人就係希望就揾到。咁好多時候咧就見到啲人咧就係點咧？就係得個睇字嘅啫咁有啲人咧就父母咧點咧？啲女啲仔又唔急嘅，係佢父母急嘅啫跟住就幫佢係去揾咁樣但係好多時候佢哋揾嘅時候咧，佢哋未必認識對方咩所有嘢，即係先睇你乜嘢啊？你做啲咩工？你收入幾多？你有冇屋 ？OK？ 你屋企有幾多個老人家你有乜嘢跟住先認識咗呢樣嘢先然後先至乜嘢啊？然後先至先同你去發展咁樣。好多時候咧就係佢哋嘅就係先睇外在環境嘅條件。上帝嘅愛正正係相反，佢話俾我哋知道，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上帝嘅愛就向我哋顯明。簡單一句嚟講，無論你係乜嘢背景，無論你係咩身份，上帝先愛咗你先。唔好講咁多得唔得？其實美國呢度都有一個好好嘅一種嘅醫療嘅一個嘅條件，有一個需要拯救嘅人嘅時候，救咗你先，係咪啊？然後先至同你之後先同你講錢啊嘛，係咪？係咪啊？OK， 咁上帝係點咧？不單止愛咗你先，而且係點啊？無條件嘅，無條件嘅。一種無條件嘅愛，有陣時我哋都係一種上帝教曉我哋嘅事情。上帝做我哋真係好特別，佢特別喺做我哋嘅時候，內在已經有一種嘅需要，一種愛嗰種嘅需要。呢種愛嘅需要，以致我哋不單止渴求，亦都願意係去點樣活出嚟。認識神同呢段經文，認識神同埋活出愛，其實係一個相應嘅一個嘅行動。你能夠活出愛嘅時候，係因為你經歷到愛。我哋行出愛，往往唔係因為一啲外在一啲嘅空洞嘅條件或者各方面嘅嘢，而係我哋實實在在我哋需要認識神同呢個嘅活出愛係一個等號嚟嘅。如果我哋唔識愛嘅時候，我哋往往都唔認識神係什麼。我哋唔認識神，其實唔係因為即係單純嘅一種嘅頭腦上一種嘅認知咁樣，而係我哋經歷上帝喺我哋生命嗰種嘅忍耐，嗰種嘅憐憫，係講明我哋神點樣為我哋嘅犧牲。神將呢種嘅愛融入咗我哋嘅時候，以後我哋從自我中心嘅我開始進入咧以神為中心嘅一種嘅生命。只有愛先至能夠改變。現代人好多時候下一代咁樣，佢都係透過家庭、父母人際相處裏面咧學識下點樣學習去愛。但係約翰佢作者嘅時候，佢直接話俾我哋知道，你要先去認識神，你先至乜嘢叫做
明白愛係咩一回事，你要明白神點樣完全接納我哋先，咁你先至能夠被愛所觸動。愛唔係一種話道德上面一種嘅要求，而係一種生命嗰種嘅自然嗰種嘅流露嘅。如果一個人佢冇愛嘅時候，佢嘅埋怨都會好多。如果一個人佢成日都喺度發牢騷啊，好多所有嘢，其實生命都缺乏咗愛嘅。一個有愛嘅生命係一種嘅相處嘅裏面，你會自然會流露出嚟。喺教會嘅裏面，我哋首要嘅係認識神，經歷上帝。你唔會喺一啲嘅咩我哋嘅會章嘅裏面睇到有愛嘅嚇。會章只係維持教會一啲嘅行政嘅一啲嘅需要嘅啫嚇。我哋只能夠透過生命一啲嘅經歷，透過一啲嘅可能一啲困難啊、疾病啊，然後經歷一種嘅神嘅愛嚇。如果唔係冇呢一種嘅經歷嘅時候，信仰都成為一種嘅好似一種好冰冷、冇乜感情嘅一個嘅知識嚟嘅啫。上帝唔係咁樣，上帝話俾佢知道，你嚟認識我，讓你生命經歷乜嘢叫愛。跟住第二點就係9至10節嗰度就係話依靠神嘅愛。嗱，喺經文嘅裏面，佢話神差他獨一的兒子來到世上，使我們藉着他的生命。由此神對我們嘅愛就顯明了。喺經文裏面就講到邊愛啊，係邊個主動？有陣時咧，一啲嘅拍拖嘅男女咧，男係中意個女，女係中意個男，但係佢哋點樣啊？佢哋係點樣啊？佢哋咧就唔係好喐嘅，大家係估下，佢係唔係咧？佢係唔係咧？咁樣係咪？但係上帝又唔係咁樣嘅，神就好直接話俾你知，佢用行動去證明佢係愛我哋嘅，為我哋徹底咁樣犧牲，就係透過佢嘅愛子耶穌基督。有好多宗教，佢哋咧係透過一啲嘅修練啊，又或者咧係一啲奉獻啊，或者做好一啲嘅事情嚟討神明嗰種嘅愛，有一種嘅喜悅，但係神卻話俾我哋知道，你未呢啲嘢，你未做啊，各方面之先，我已經肯定地、堅定地去找緊着我哋，係投入嘅，毫不保留咁樣愛我哋。我哋還作罪人，我哋還未認識佢嘅時候，神已經決定愛我哋。呢個就係上帝嗰種嘅主動，而佢係透過耶穌基督作了呢個嘅贖罪祭。神嘅愛彰顯喺耶穌基督嘅身上，佢唔單止讓呢種嘅愛感覺良好啊，而係佢想解決我哋生命嘅問題啊，屬靈嘅問題。佢嚟到咩叫贖罪祭呢？贖罪祭其實喺舊約嘅裏面呢，當人得做咗啲嘅事情，得罪咗神嘅時候，嗰啲猶太人呢就會有一個叫做贖罪祭，將我嘅罪呢透過呢一種嘅儀式呢，係作為一種嘅補償。以至咧能夠平息神嗰個嘅公義嗰種嘅憤怒，但係好可惜，人始終都係被罪捆綁嘅時候，不斷獻祭，不斷地點啊，繼續做錯，不斷咁得罪神，無限咁樣做。但係神要知道個問題喺邊度，人冇辦法，即係靠佢自己係能夠脫離罪，所以佢差遣佢嘅兒子嚟。將你不斷要做嘅嘢，依家一次過就搞掂啦，就係透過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嗰種嘅生命嗰種嘅贖罪嗰種嘅獻上，唔單止係過去有效，而且係將來都有效，係永恆性嘅有效。呢個就係神嗰種嘅一次過要解決嘅問題。我感謝神嚇，即係有佢嘅兒子代替我哋嘅罪，擔當我哋嘅罪。所以神嘅愛其實係同犧牲係分唔開嘅。真正嘅愛其實係願意為對方最唔可愛、最唔配得嘅時候，仍然嘅不惜一切為佢付出。耶穌基督十字架上面嘅犧牲係神嘅愛嘅最高嘅表示。我哋愛神唔係透過自我催眠，或者咧想多啲主日學，
或者去到多啲嘅訓練，你就會愛神。而係你生命真係被上帝所觸動，你真係感覺到自己嘅罪，上帝係親自嘅醫治你，你嗰種嘅愛嘅時候，嗰個先至係你嘅真實，嗰個先至係能夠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好記得嚇，即係喺我讀神學嘅時候咧，有一位姊妹嚇，一個咧同學嚇。我嗰陣時讀神學嘅時候咧，就係要平時咧返學日子咧就去唔同嘅教會實習啦咁樣。暑假嘅時候咧，有啲咧就會去宣教嚇，有啲咧就會去其他嘅訓練咁樣嚇。3年嘅一個好長嘅一個嘅實習嘅時間。我好記得嗰時有一位姊妹咧，咁佢咧就做咗個好特別嘅決定喎。佢同學校申請，喂，我唔喺香港呢度咧做呢啲啦。我咧就揾到佢上網揾到一間咧，就喺德國嘅一間修道院。咁咧係嗰間係一間女嘅修道院啊嚇。咁咧佢咧就想去嗰度實習，咁學校批咗佢喎。咁佢又坐飛機咁去啦，咁樣自己俾錢嘅喎，自己咧係去做。咁咧佢喺嗰度，咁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就佢嘅上司咧就對佢咧唔知咩原因啊咁咧就好似唔太中意佢喎，好似有啲事情咧佢好似針對住佢，又俾一啲咧就最唔好，即係一啲冇咁好，即係一啲比較差嘅工作態度，亦都好冷漠嚇。佢甚至乎咧佢話嗰個上司咧就俾咗間房佢住嚇，嗰間房係屋嘅頂層。咁屋嘅頂層係點樣咧？係熱嘅 ，OK， 住屋頂嗰啲好熱好熱。佢話佢晚晚咧瞓覺咧，我都係點咧？張床係濕晒嘅。我係瞓覺嘅時候，我係除晒衫咁樣瞓嘅，但係都係濕到係。但係佢冇投訴佢照樣係咁樣過，咁樣學習。咁到佢實習完啦，即係暑期就係完啦。佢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咁佢要離開嘅時候咧，佢喺當中佢所認識嘅每一位嘅修女咧，佢都點樣即係送一份嘅禮物俾佢喎，送一份禮物俾佢。佢亦都特別精心揀咗一份咧禮物就俾佢上司嚇。咁唔係因為佢係上司咧會寫咩報告去差，佢寫乜報告都唔重要噶啦。其實佢唔寫都冇乜，都冇乜，都唔會咩對佢有咩影響啊。所有嚇佢只係，但係佢心裏面咧就係話我要送一份禮物俾佢，係精心揀俾佢，然後親手攞俾佢，然後講聲多謝你嘅教導，跟住我要翻香港啦咁樣。跟住佢嘅上司，佢話俾我聽，佢眼都惡咗言啊！點解送一份禮物俾佢嘅咧？點解咁樣嘅咧？咁樣其實佢自己唔想自己有一個懷恨嘅心。佢可以離開德國嘅時候，佢嘅心仍然係輕散嘅，因為佢生命有愛嘅生命，你就可以將一啲嘅怨咧化成愛。中國人一句説話叫以德報怨，而呢位姊妹佢行出嘅以愛報怨，呢個就係一種有愛嘅生命。如果呢種嘅生命其實就喺神裏面咧俾我哋嘅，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有嘅。第三就係講到認識神嘅愛，喺彰顯神嘅愛嚇。親愛的，既然神這樣愛我們，我們也要彼此嘅相愛。嗱，呢句話唔單單係呼籲，亦都係一種嘅吩咐，係一個命令嚟嘅。因為我哋已經咧領受咗神嘅愛，就必須積極地嘅咁樣咧，係去將呢一份愛咧係分享出去。特別喺教會呢個屬靈嘅群體嘅當中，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對愛有一種嘅感覺。但係呢個感覺係內在嘅時候，我哋將佢化為一種嘅行動。神嘅愛臨到我哋當中，唔係要我哋不斷有個好良好嘅感覺，停留喺感覺身上。上帝約翰裏面，佢鼓勵我哋將呢個感覺化為一種嘅行動。
事實上，我有呢個感覺嘅時候，我哋亦都好難隱藏嘅。其實我哋彼此相愛係一種作為神兒女嘅一個特徵嚟嘅。神嘅愛唔應該停留喺我哋嘅內在身上，而係透過我哋自己嘅生命係去感染到身邊嘅人，去祝福其他嘅人。我哋唔係活，我哋透過我哋嘅一種嘅愛嘅表現，我哋能夠榮耀緊上帝。其實喺教會當中，我哋總有唔同嘅埋怨嘅。約翰佢哋都知道，教會係一班罪人所組成嘅一個嘅群體，佢總係有啲嘅問題。而佢成為愛嘅使徒，其中係一個原因，係因為佢見到教會嗰種嘅人與人之間嗰種嘅軟弱，嗰種因為一啲嘅唔同而將基督嘅愛越嚟越少啊！需要不斷提醒愛。呢個就好似不斷提醒嘅愛，其實咧就好似你對住一啲嘅小朋友或者老人嗰啲嘅老人家，喂，成日都話咩嘢啊？你間房好亂啊，唔該你執下啦咁樣。你點解要佢執屋啊？跟住記住要執屋，記住要執。點解咁囉嗦要成日要講咧？係因為點啊？佢唔執屋啊嘛，亂啊嘛，先要執啊嘛。其實約翰都係一樣啊。佢見到教會都係有呢啲嘅問題啊！呢啲嘅問題，求主真係憐憫我哋。喺教會裏面，愛其實唔容易，因為我哋係需要即係認識唔同嘅背景、唔同嘅人嘅嚟到，佢哋嘅習慣唔同，佢哋態度唔同，佢哋同人相處都唔同。其實我哋特別係一班大家都要即係紀念有一啲嘅新嚟嘅人，特別係啲新移民即係嚟到當中嘅人，喺內地嘅人。我發覺佢哋都有一啲嘅特徵，就係佢哋咧點咧冇咁容易信人嘅。我哋即使我喺香港耐嘅時候，我哋已經有一種嘅習慣，有一個人唔識嘅，佢突然間有啲要求各方面嘅時候咧，我哋頭腦第一個意識就係防備。呢個人係咪呃我嘅咧？會唔會有其他目的咧？會唔會有啲咩其他嘅嘢咧？咁樣我哋都會有呢種嘅防備，好自然地。同樣地，呢個都係屬於一種嘅自我保護。但係我哋盼望嘅呢種嘅自我保護嘅同時，我哋都盼望留有一份嘅愛心。有啲人的而且確係我哋需要幫助。啱啱即係上個星期我哋有一班弟兄姊妹去咗呢個嘅基督徒嘅大會。我好記得咧，有一位嘅牧師佢咧就講到德州有一間教會咧好叻做一樣嘢嘅，就係咧好多教會咧都會做，不過咧就而家就會特別做得好嘅，就係咩嘢咧？就係分裂。呢間教會咧每2-3年咧就分裂一次㗎咯喎。佢話前後咧就分裂咗5-6次㗎啦。咁呢個其實正就係話緊俾佢知道，教會真係好唔完美，而好多時候都缺乏咗一種嘅包容。我哋實會有分歧㗎啦。我哋即係揾啲教會領袖我哋開呢個 SMT 嘅會議都係好多分歧嘅。啲分歧，喂，好多個意見喎，即係大家都有，但係我哋感恩我哋咧好包容嘅意見唔同嘅都好啦完咗之後都一齊食飯嘅都係彼此服侍嘅，繼續嘅。呢個就係我哋喺彼此一種嘅包容。我哋知道有分歧，但係咧我哋咧就點啊？我哋係彼此咧係去接納，甚至放下自己，都係想為呢個嘅主嘅我哋嘅愛嘅群體嘅裏面咧，能夠咧係為主更加做好嘅見證。有陣時我自己都會有啲嘢都會令我好激氣嘅咁咧令我哋咧蠶食緊我哋嘅愛心嘅喎。我好記得有一啲嘅
有一個中國一個攞咗諾貝爾和平獎嘅得主之後佢死咗喺獄中呢個劉曉波佢有一句嘅名言我好欣賞佢都係一個基督徒嚟嘅佢講咗句説話，佢話我心裏沒有敵人佢得到一啲唔公平嘅審訊，亦都唔公義嘅一個嘅審判，但係佢仍然選擇嘅就係佢內心，我心裏沒有敵人。好多時候我哋有啲唔中意嘅人嘅時候呢，我哋令到我哋好討厭，不知不覺之間將對方視為一種嘅敵人。求主真係幫助憐憫我哋嗰種嘅罪。其實基督已經救贖我哋，包括我哋唔中意嘅人，甚至乎我哋視為敵人嘅人，佢哋都係耶穌重價買翻嚟嘅。有陣時唔係對方嘅問題，有陣時可能係我哋嘅問題。求主今日提醒我哋，讓我哋心裏沒有敵人，因為基督已救贖咗佢，亦都救贖了我。佢需要神嘅憐憫，我都需要神嘅憐憫。如果我哋今日領受神嗰種嘅愛嘅話，請你喺身邊嘅裏面唔好再有太多嘅冷漠，唔好再係一個咁苛刻。我哋嘗試用恩典去看彼此。喺教會呢一個嘅群體嘅裏面，我哋成南堂我哋要成為一間神喜悅嘅教會，一間健康嘅教會嘅時候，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共同嘅根基，就係我哋知道我哋彼此都係上帝所愛嘅。喺呢個根基嘅上邊，我哋一同嘅服侍。我哋需要學習點樣去愛。首先我哋要學識點樣叫接納嘅愛。既然神都接納我哋呢個滿有罪污嘅人，我哋都需要學習接納同我哋好多嘢唔同嘅人。我哋都要學曉一啲傷害過我哋嘅人，所以我哋要學習寬恕。既然基督都為我哋罪作了呢個嘅贖罪祭嘅時候，我哋都要放下一種好似討價嗰種嘅心，就係你既然咁樣對我唔好，我要指出你唔啱，我要你認錯，我要你點，我要你點。正正係因為咁樣，導致我哋唔願意去饒恕。最後我哋要學曉點樣去付出呢個嘅愛。神既然差佢兒子嚟到我哋生命嘅時候，喺我哋軟弱、缺乏、跌倒嘅時候，神都願意為我哋扶持，為我哋係去守望幫助嘅時候，點解我哋唔能夠為別人同樣都係一樣呢？我哋彰顯愛其實係為咗讓別人嘅生命得咗益處。我哋彰顯愛，其實我哋都需要放下我哋嘅自己一啲嘅意見，離開我哋一啲嘅舒適圈，成為他人嘅幫助。我哋覺得愛係咪啊？嗰陣時覺得可能好辛苦去愛一啲我唔中意嘅人。我同佢一齊崇拜，我都覺得痛苦我都唔想望到佢嘅時候，上帝請你看下上帝嘅愛。你應該圍繞住上帝嘅愛，用愛。當我哋有咁嘅感受嘅時候，其實正正證明我哋愛係有不足嘅。當我哋覺得愛好辛苦嘅時候，我哋望向十字架，嗰個就係上帝對我哋嘅愛。當我哋自己冇能力去愛嘅時候，我哋依靠十字架係去為我哋成為贖罪祭嘅耶穌。當我哋喺群體之中，我哋好乏力我哋彰顯唔到愛嘅時候，求聖靈感染我哋，讓我哋能夠同唔同嘅人和諧，能夠彼此嘅係去以愛相待。人最叻嘅一樣嘢，好自然會學嘅就係論斷或者批評。我返咗10幾20年㗎，即係唔係由細返到大嘅教會侍奉教會，以前實習嘅各方面嘅教會，其實各個問題，間教會都有問題嘅喎咁有問題咁啊點呢？你唔中意呢間教會，我見過好多人就係唔中意咁啊，住去第二間，住完第二間之後，佢
就唔需要面對舊嘅教會問題，但係去到新教會嘅時候，佢心態唔轉，佢又係嗰啲問題嚇，甚至乎更加火滾添嚇。咁有陣時我哋要問神喺邊度，而唔係睇錯喺邊度。有陣時有啲錯，有陣時真可能係上帝要我哋去經歷一同嘅學習嚟嘅。求主真係憐憫我哋。我想講一個嘅故事嚇，就係呢個1981年嚇，好多年前啊，40幾年前嘅時候，有一位女嘅宣教士嚇，叫做Gladys 嚇，叫做格拉迪斯嚇，即係翻譯做Gladys。咁咧佢咧就被神呼召咁去印度嗰度服侍。咁喺嗰度咧，佢遇到另一位嘅男嘅澳洲嚟嘅一個宣教士咁樣嚇，咁咧就同佢就結婚嚇，二人咧就進入婚姻喎嚇。咁佢哋咧一同咧喺一間嘅麻風機構嘅一間福音醫院一個機構裏面咧，係去服侍啲麻風病人。咁啊，除咗呢啲嘅服侍工作之外咧，佢亦都會喺當地教會服侍啦咁樣嚇，即係舉辦一啲嘅營會啊咁樣嚇。堅固當地嘅信徒，咁佢哋夫婦二人亦都係你見到呢張相1996年嘅，咁佢哋上帝祝福佢哋就有3個兩子一女咁咧就成為一個係好美好嘅一個嘅家庭喺印度嘅當中一同嘅服侍。但係佢哋慢慢服侍嘅時候咧，就得到一啲嘅攻擊。咁佢哋攻擊係點樣咧？就係有人就話佢哋啲宣教士佢哋所講嘅嘢摧毀咗我哋咧原居民一啲嘅文化。佢哋咧鼓勵咧我哋食牛肉啊。咁你知啦，印度係點啊？牛係神聖嘅，係唔食得噶嘛，係咪啊？佢仲教我哋啲女性咧用嗰啲咧即係嗰啲衛生巾同埋咧大胸圍。我心諗係咪睇錯啊？乜大胸圍？係啊，原來有啲女性咧係唔大胸圍嘅。佢哋甚至乎有啲再落後啲嗰啲咧，係女性都上身係赤裸添嘅咁樣。佢覺得咧，你叫佢哋做呢啲嘅嘢咧，係破壞我哋嘅文化。咁所以佢哋好憤怒喎。咁好啦，咁去到1999年嘅時候，咁咧咁其實嗰陣時已經有好多意見聲，嗰啲人好多聲音。咁呢對宣教士夫婦咧，咁繼續好忠心喺一啲嘅鄉郊地方咁去服侍啦咁樣。咁有一次佢哋就夫婦二人就辦一個咧叫做即係嗰啲嘅信仰福音營咁樣嚇。咁咧嗰啲福音營嘅裏面咧，咁佢哋就呢度嘅張相即係佢哋咧就係呢個地方呢個嘅基督教嘅營地。你見到個紅色嘅箭嘴咧，就係嗰個丈夫嗰個男嘅宣教士咁樣嚇。咁咧就喺當中咧就係做呢個嘅福音嘅工作啦咁樣。咁咧咁嗰一天嘅晚上咧咁呢位爸爸咧就帶埋佢2個嘅仔，一個6歲，一個10歲。佢哋咧就瞓喺佢哋嘅吉普車嗰度啦咁佢哋咧就唔瞓嗰啲屋嘅當中可能嗰啲地方唔係好夠啦咁樣咁佢哋就瞓喺架車嗰度。去到午夜嘅時候，突然間傳嚟一啲嘅喊聲，沙啦沙啦沙啦咁又好喧鬧。嗰陣時佢哋又唔知發生啲咩事喎，出邊原來有一班嘅暴徒，佢哋嚟到呢個嘅基督教營地嘅裏面進行破壞。佢哋咁嗰啲人聽到啲聲嘅時候，即刻鎖起啲門咁樣咧，就係即係唔俾人入嚟。但係咧呢3位父子咧，佢哋喺架車嗰度，佢哋走唔到。佢哋嘗試去理論，就走咗出嚟，反而被嗰啲暴民就毒打。毒打完之後，跟住咧打傷晒，跟住就推佢入呢架車嘅裏邊，然後咧就掹晒佢哋嘅車胎，啲嘅車胎嗰啲氣全部放完氣之後縱火，跟住就將成架車就燒晒，包括啲3位嘅父子都活活咁樣係去被燒死。上司有啲嘅居民係作出一個嘅拯救，邊個去救嘅時候佢就打邊個。而有啲嘅同工佢見到即係出邊發生咩事，但係佢哋出唔到嚟去營救，
到最後呢件事咁啊，當然鬧到好大啦。跟住就俾警察捉咗一啲嘅匪徒出嚟嚇，呢啲兇徒。而嗰陣時一啲嘅律師直頭誣告，就係佢呢個宣教士嘅一啲嘅同工同埋其他嘅牧師，咁咧係由佢哋去殺害嘅，就嘗試將啲責任咧即係推俾佢哋咁樣。但係最後犯罪嘅人，佢哋最後都係要判處呢個嘅監禁各方面。喺過程嘅裏面，咁有啲嘅記者都繼續嘅去訪問佢哋。佢哋完咗呢件事之後，佢哋仍然嘅繼續喺嗰個麻風嘅醫治機構裏面繼續服侍，繼續喺教會神學院裏面係去繼續嘅服侍。其中一位好親密嘅同工就佢講咗句説話，佢話：我必須接受耶穌耶穌經歷咗呢一切嘅事，我哋又有乜嘢資格咧唔接受呢？佢哋選擇原諒，因為佢知道神已經叫我哋與人和好。呢件事之後，咁剩低嘅就係佢個女同埋佢太太。嗰陣時佢哋當然咁大嘅打擊，佢哋翻去澳洲。翻去澳洲之後冇幾耐，跟住佢哋又再翻嚟印度。繼續嘅服侍，繼續嘅服侍。呢件事亦都引起嗰陣時嘅印度一啲嘅新聞嘅記者訪問佢哋。佢講咗句嘅説話，呢幅圖嘅時候就係最近影嘅嚇。咁咧就係佢太太隔離嗰陣時，佢好細個女，最細個女嚇，依家咧就咁大個啦，已經亦都有個 BB 啦咁樣。佢嗰陣時講咗個説話都好感動人，佢話：我已經原諒咗兇手。如果我沒有經歷上帝嘅恩典，我就會變得苦毒。我必須轉向上帝，而唔係轉向別人。呢位女宣教士，佢繼續嘅喺嗰個地方繼續嘅服侍。現年佢都70幾歲㗎啦嚇。佢啱啱上年，即係2024年12月嘅時候，佢都繼續去翻印度嗰度咧，係去繼續嘅，係去盡佢嘅可以做嘅，繼續嘅服侍。佢嘅當中帶嚟好好嘅一啲嘅影響。佢建立咗兩所麻風嘅一啲嘅救助嘅中心，一所一啲嘅康復嘅中心。另外亦都有一個男童院嚇。而且亦都有一個嘅醫院係以佢丈夫命名嘅醫院。而嗰陣時喺佢嘅服侍嗰種嘅村莊嘅裏面，亦都有好多人係去信主。喺個村莊裏面已經有3座嘅教會喺嗰度成立咗。而當日襲擊佢丈夫嘅嗰班兇徒咧，大概有統計有52人嚇，當然52人，而大部分人已經信咗主，並且加入教會。呢個就係正如呢位即係宣教士所講，原諒、饒恕，唔係佢自己，而係佢望向上帝。你只有望向上帝嘅時候，你先知道乜嘢叫恩典，乜嘢叫經歷上帝。愛其實係有陣時對一啲我哋所恨嘅人嚟講係困難，但係唔係冇可能，乃係我哋望嘅唔係望我哋自己有冇能力，而係睇十字架上邊耶穌所成就嘅一切。各位弟兄姊妹，今年新嘅開年嘅時候，我盼望每一位弟兄姊妹，你唔單止第一你要愛神，第二你要愛你自己，第三，愛你嘅家庭，第四，愛你哋身邊嘅鄰舍。冇咗愛嘅時候，我哋真係什麼也不是。求主真係幫助我哋喺當中，我哋上帝俾好多恩典我哋，但係問題我哋點樣實實在在咁樣活出呢份愛？現在我哋即係有一段嘅祈禱嘅時間，喺呢段祈禱嘅時間，我哋喺度默想。我哋缺乏咗啲咩嘢？我哋心裏面係咪缺乏咗愛？
如果我哋缺乏咗愛，我哋望向十字架，讓我哋經歷一同嘅十字架，我哋一同有一個禱告。親愛嘅主，我係感謝讚美你，你已經差遣你嘅愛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救贖咗我哋係蒙恩嘅人。有陣時我哋見翻自己嘅教會，我哋翻咗好耐，我見到一啲嘅人，我哋真係見到我哋只要諗到一啲嘅傷痛嘅事、唔好嘅事，主啊，求你憐憫。如果我哋心裏面有呢個人嘅話，請你為佢嘅祈禱。我哋用祝福代替埋怨。神，你係愛我哋每一位，你知道我哋嘅軟弱，但我哋唔會因為我哋軟弱而唔去做。求主俾勇氣我哋，勇敢嘅愛我哋冇能力所愛嘅。我哋諗一諗，我哋嘅家人，有陣時我哋最大嘅傷痛唔係別人，而係我哋嘅屋企人，佢帶俾我哋生命一啲嘅痛。主，求你醫治，為我哋身邊嘅人禱告，特別為我哋家人禱告。我要為我哋嘅鄰舍禱告，為我哋工作嘅人，嗰啲嘅同工去禱告，佢哋要得着上帝嘅愛，上帝愛佢哋，正如神點樣愛我哋一樣。神啊，願你大大擁抱我哋，未來一年嘅裏面，讓我哋生命活出你嘅愛。我哋要祝福我哋嘅下一代，特別係為父母係去禱告。有陣時我哋真係唔知道點樣係去與下一代相處。我哋好多期望，我哋好多標準，但係我哋好少聽佢哋嘅聲音。我哋忽略咗佢哋內裏嘅需要。求主俾我哋父母有一個愛嘅耳朵，聆聽佢哋嘅聲音。我哋見到別人嘅需要嘅時候，我哋嘅心唔好冷漠，我哋嘅心仍然有神你嗰個嘅愛湧流住出嚟，表達我哋嘅關心。有啲弟兄姊妹佢已經好耐冇翻嚟啦，我哋唔知佢去咗邊度，我哋都唔知道佢經歷咗啲咩事。神啊，你俾一份愛嘅心我哋，俾一個電話佢哋，表達我哋仍然掛念住佢，我哋盼望佢仍然翻去主嘅懷中。神啊，我哋呼求，我哋求你幫助我哋，因為你已經愛我哋。感謝神，我哋一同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多謝，好多謝潘牧師俾我哋嘅教導。求主嚟到祝福我哋聖覽堂呢一個家，成為愛嘅群體，一同見證神就是愛。讓我哋一同嘅站立嚟到去唱呢首回應嘅詩歌，祝福我家。若果可以嘅話咧，當我哋一同唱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或者係搭下隔離個膊頭啊，或者係翹下手啊，拖下手啊嚇。咁我哋唔單止我哋身體嘅言行，而係我哋真係活出神嗰個嘅愛嘅樣式。好唔該，一首我哋好熟悉嘅詩歌嚇。
求主祝福這個家，願你常與我們同在。耶穌在這裏一切已足夠，因你大愛讓我們在一起。我哋要彼此相愛啊！彼此相愛，彼此代求，如遇巨浪牽手一起跨過。神同在太美好，齊衝破冷漠的世代，攜手見證神是愛。主祝福這個家，願你常與我們同在。耶穌在這裏一切已足夠，因你大愛讓我們在一起。望下隔離嗰個，彼此相愛，彼此代求，如遇巨浪牽手一起跨過。神同在太美好，齊衝破冷漠的世代，攜手見證神是愛。彼此相愛，彼此相愛，彼此代求，如遇巨浪牽手一起跨過。神同在太美好，齊衝破冷漠的世代，攜手見證神是愛，攜手見證神是愛。我哋仍然站立，我哋同心領受從主而嚟嘅賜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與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也願你們平平安安嘅出去，去到你哋嘅家中，去到你哋嘅鄰舍，繼續為主作見證。阿門。好，大家請坐。現在係報告嘅時間。首先係歡迎弟兄姊妹今日嚟到當中係一同嘅敬拜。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當中嘅，都歡迎你。陣間散會之後可以留步彼此嘅認識。我哋一齊讀我哋新嘅今日嘅一段嘅金句。我哋一齊讀好嘛？約一書4章7節。親愛的弟兄啊，我們應當彼此相愛，因為愛是從神來的。凡有愛心的，都是從神而生，並且認識神。約翰一書4章7節。咁咧都提一提啦即係如果你之前如果需要翻早堂崇拜嘅時候，請你記住係8點45分就開始啦。今日嘅效果都幾好咁亦都好多肢體即係可以咧完咗崇拜之後咧，跟住就先至去翻工嘅。咁希望呢個改動嘅時間係能夠咧吸引更多嘅人嚟到當中，特別係星期日要翻工嘅一啲嘅弟兄姊妹。咁另外咧喺2026年1至3月主日學嘅課程加拉太書同埋呢個嘅以弗所書，就由 Brandon 同埋阿聖弟兄仲有一班初信班嘅咁樣咁你今日已經開課啦。如果你仲今日唔記得咗嘅，都歡迎你繼續咧係可以係報名係去參加嘅請大家未即係翻主日學嘅弟兄姊妹，鼓勵你翻主日學。咁另外咧，教會將於3月29日咧係嗰個嘅
中之主日嚇，咁咧就係呢個唔係復活節，呢個係中之主日嚇，咁咧就會舉行呢個嘅水禮、主會禮同埋兒童奉獻禮嘅。如果你係想申請以下嘅洗禮嘅話咧，你可以同我或者秘書嗰度咧係去聯絡嘅。咁1月25日咧就截止報名。咁咧亦都係將呢個嘅抗糖個基金嚇，因為呢個目標咧我哋係2年嘅嚇，125萬係2年嘅。咁我哋已經籌得咧接近有61萬啦嚇，咁都接近咗一半啦嚇。咁我哋希望今年嘅裏面咧都可以完成埋嗰一半嚇，咁以至咧我哋係即係達到我哋一個購台一個嘅目標嚇。咁另外咧，會眾可以喺崇拜之中即係投放呢個你嘅奉獻之外咧，咁其實你都可以用喺網上或者用手機咁樣咧係進行呢個嘅奉獻。如果你寫支票嘅時候，提一提大家啦，係記住寫呢個 CCUC- 係一劃咁樣就寫個收，咁樣咧就係寄翻嚟我哋教會都係可以嘅嚇。咁請大家留意，就咁就大家知㗎啦。逢親寄嘢咧就唔好寄錢嚇，任何時候都係唔好寄現金嚇，咁免於咧寄失嘅時候咧就冇啦嚇咁樣。好，咁咧就係傳道部咧就即係需要洗碗嚇。我唔知仲有係咪仲有好多位啊？啲傳道部弟兄姊妹已經過咗去嗰度咧係去預備啦。咁我希望今日咧食完飯之後咧，大家都可以走去 counter 嗰度望一望，睇下仲有幾多位嚇。咁希望你都可以一齊咧係去負責呢個嘅清潔嚇咁樣。咁我哋唔希望煮嘅人又係佢哋，洗又係佢哋，好嘛？你屋企都係㗎啦，係咪啊？即係煮嘅，跟住就點啊？洗嘅就留翻啲其他人㗎嘛。如果煮又係你，洗又係你嘅時候咧，咁條氣唔順㗎。OK，咁咧，所以咧，我哋都要咧訓練下，我哋咧分擔啊，係咪啊？咁咧就係希望咧就係我哋教會都係一樣嚇咁樣。咁佢又唔會唔信嘅，佢都好願意洗嘅。不過我哋即係希望彼此分擔啦嚇。咁跟住咧就係教會義診嘅服務嚇。咁呢啲日期咧就喺呢度啦，登咗喺呢度。咁留意2月9號同埋3月2號咧有呢個嘅婦科嚇。咁另外3月9日咧就會有皮膚科嘅咁樣。咁大家可以打電話即係有需要嘅可以打電話預約時間嚇。咁另外咧，李志明牧師咁佢嘅榮休嘅感恩會咧，就將會喺2月1日咧，就2點至4點喺華埠教會嘅禮堂嗰度係去舉行。咁咧留意呢度有個 QR code 嘅，如果你係去嘅即係要去嘅話咧，我哋要用 QR code 咧係去登記報名嘅，得唔得？咁都好容易嘅啫即係寫資料就可以嘅。咁嗰日咧都會有啲食物嘅。散會之後咧都有啲嘅小食嘅，咁為咗預算各方面做得更加好，咁希望大家咧記住要報名，好嘛？同埋早啲報名，我哋就越好啦。咁另外咧，2025年咧就奉獻嘅收據咁咧咁今年即係上年啦12月31日之前所收到嘅，咁以一個郵戳嗰個嘅嗰個日期為準，咁咧就咁咧，我哋將會咧，教會將會1月31日之前嗰一日咧就會寄出嘅。咁如果你係即係俾大家留意嗰個時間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咧，可以打去辦公室嗰度咧係查詢。咁咧2026年嗰個嘅奉獻封咧都已經收到㗎啦，咁樣即係已經喺後面啊。咁未攞嘅弟兄姊妹，請你盡快攞。如果你即係今年又唔攞即係咁又我哋假設咧，你可能唔再需要啦咁未下一年咧，我哋就未必就會俾你。如果你真係唔需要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直接咧就同秘書係去講聲，咁變咗我哋唔好浪費資源啊，即係浪費奉獻封希望大家明白。咁另外咧都有2個嘅報告。第一個幾個報告咧，第一前面啲花咧，我哋今日咧就會掉㗎啦。咁咧有好多愛花之人咁咧佢哋都屋企咧又中意種呢啲㗎咁咧就如果你上年攞咗之後嗰棵麻還未死嘅話咧咁你都可以攞多一棵咁即係2棵咁樣，睇下出咗幾多棵咁咧就好多，通常都係攞完之後跟住就都過唔到下一年㗎啦咁咧就呢係第一樣嘢啦完咗之後大家可以即刻攞翻上車啦咁樣。咁第二樣嘢咧就後面嗰個嘅嗰個裝飾咧，我哋短時間內我哋都唔會收嘅我哋嚟緊咧打算即係
農曆新年嘅時候，我哋都可能會掛第二幅㗎嚇。咁希望就係即係有啲節日嘅氣氛啦嚇咁樣嚇。咁亦都多謝我哋有啲嘅肢體嚇，即係好願意幫我哋去做呢個嘅佈置嚇。咁希望邀請新朋友嚟嘅時候，咁啊影下相都可以喺後面嗰度影相嚇咁樣嚇。咁第三樣嘢咧，都請大家祈禱紀念啦嚇，就係咧我哋葉傳道Tiffany 葉傳道，咁佢今年開始咧，佢就轉往去呢個嘅培德中心嗰度咧，係去工作咁樣。咁咧佢啱啱嘅星期五嘅時間咧，咁就發生咗一個交通嘅意外嚇。咁佢哋冇事嘅嚇，佢哋即係人係冇事嘅，不過車咧就受損嚇。即係感謝神，佢人冇事先嚇。咁都讓大家知道，咁好讓大家喺祈禱即係紀念嚇佢哋啲即係佢哋嘅平安啦咁一個方面。咁亦都嚟緊即係教會咧都會有一啲嘅鼓勵大家返祈禱會嚇。咁咧我明白有時星期三咧大家都總係咧係用上網啲乜嘢。我嚟緊咧都會安排咧喺崇拜之後咧每個月有一次嘅祈禱嘅時間咁依家咧就係等我哋睇下地方嘅安排咁樣。咁希望咧我哋有更多嘅弟兄姊妹咧都係為教會嘅需要彼此嘅守望我哋喺禱告嘅當中彼此嘅守望，亦都為教會復興係需要祈禱嘅。即係嗱，你睇下隔離我仲有好多位嘅，係咪啊？呢啲位其實以前喺舊堂我哋隔離左右都係人嚟噶嘛，嚟到呢度好似咁多位好似唔係好慣嚇。咁我哋希望咧就係上帝咧俾咁大嘅地方我哋咧，我哋希望點啊？咁大嘅地方俾我哋係俾一個嘅責任我哋我哋希望咧就係未來一年嘅裏面為教會嘅復興啦，係為我哋嘅領袖啦等等係都需要更多嘅禱告咁我哋有進一步消息咧話俾大家聽今日嘅報告就到呢度啦。我哋一同站立，我哋唱散會詩，主賜福你。弟兄姊妹請坐，今日5堂崇拜結束，散會之後大家留步彼此嘅問安。